歡迎你嚟到試水溫頻道，呢個頻道呢，我哋有時會試下深入少少，傾下一啲娛樂、樂壇、時事話題嘅。如果大家鍾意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。大家好，今集嘅試水溫呢，好想同大家講下呢姜濤同漢堡包，尤其是點樣呢？有一個好鍾意食漢堡包嘅人，哇！真係成為代言人嘅勵志故事啦。尤其是呢，點解想咁講呢？就係其實呢，近日睇到 Constance 陳康提呢，就做麥記嘅代言人啦。哇！但係我覺得完全係即係唔知係咪經濟差呢？咁啊一定平好多啦！喂，揾佢同阿姜或者揾陳奕迅個價錢一定係爭好遠啊！但係呢個說服力呢，都同樣地真係一分錢一分貨嘅。你睇佢嘅身材都唔係中意食漢堡包啊！阿姜呢，其實係即係人都知佢中意食啦，係咪？佢參加造星嘅時候呢，佢就由呢個得獎啊！記者喺樓下訪問佢，着住件藍色衫啊！記者已經問佢：喂，而家有100萬咯喎，諗住使乜食生蠔啊？食咩啊？食漢堡包啊？咁樣，即係你已經知道大家對於佢咧同漢堡包已經連埋一齊㗎啦。咁佢自己嘅分享咧，中學時期咧，哇！佢自爆咧就係曾經好癲咁樣去食漢堡啦，搞到咧即係體重失控啦。每餐咧起碼要食2個餐，宵夜時段咧仲要加碼2個雙層芝士孖寶打底嘅。嗱，跟住佢就因為太中意食漢堡包咧，甚至選擇咧喺快餐店嗰度做兼職，只係能更加接近佢心愛嘅食物。即係你話呢個人咧，其實幾咁簡單係咪？真係傻更更嘅。嗱，咁佢贏咗呢一個造星嘅冠軍。嗱，慢慢2021年起咧，就已經正式成為呢個麥當勞嘅代言人啦，就推出咗以佢命名嘅姜 B 餐啊，將佢個人嘅愛好成功變現啊，直情即係呢個係好典型嘅，喂一個 fans 真係變咗代言人咯，超成功嘅公關案例。嗱，同時咧姜濤嘅成功咧，喂亦都帶俾呢一個麥當勞嘅成功啊，因為有啲代言係即係影兩張相就算噶嘛。喂，阿姜演唱會都表演過食漢堡喎。2019年1號種子嘅音樂會尾場啊，阿姜喺台上面都係食漢堡包啊，就係因為真係陰公，前一晚我都瞓唔着，要求導演加呢個環節俾佢。所以咧，如果你中意姜濤咧，真係覺得唔需，其實以前真係好乾啊，唔需要瘦到咁，佢可以食個漢堡包係咪？即係只要咧喺公關嗰度咧係有一種你係堅中意食，係堅中意，唔係扮嘅，係咪？咁呢啲咧係好受到消費者咧覺得真係好中意食喎，亦都令到姜濤咧變得更加得意可愛啊，幾純真係咪啊？喂，佢仍然都係咁中意食漢堡啊！就算發達都係中意食漢堡包，亦都咧即係好多時候雖然佢好中意食漢堡啊，嗱佢曾經仲有啲好勁嘅嘢喎，表演過咧電台節目28秒就嚼晒個漢堡包啦。嗱，雖然佢真係好中意食漢堡，但係佢為咗演唱會又話要減肥咁樣，咁但係佢都曾經咧喺訪問又講過咧投訴阿 Jer 啊嘛。話阿 Jer 咧就成日都唔使戒口嘅嚇，佢咧努力減肥緊嗰陣咧，佢就喺面前咧食漢堡包，就咧超級賤格。咁亦都係成為 Mirror 啲成員之間嗰啲咁嘅趣聞啦。其實係真係開心嘅，睇佢食漢堡包。點解就係喂你一個當紅嘅偶像，喂佢都係中意啲平民嘢，你係一路咧嗰個素人感啊！嗰個全民造星最成功就係素人，你俾佢出到嘛，大家一路支持就係點解仲係咁中意阿姜？你希望你睇到嘅係7年之間，喂經歷過名利嘅轉變，呢個人仍然維持到當初嘅真嗰個漢堡包啊！亦都係其中一個重點。你睇下食嘅嘢，佢中意嘅嘢，其實佢嘅要求就係咁簡單，一個平民美食嚟嘅啫。呢啲咁嘅愛好咧，係會令到佢拉近同粉絲一個距離嘅。所以咧，
當大家即係諗起漢堡包，見到個芝士漢堡，你可能都會諗起姜濤。而家即係呢個品牌嘅聯成咧，呢兩個品牌嘅聯成咧，係令到你覺得，喂，其實佢真係最佳代言人嚟嘅。你揾另一個做咧，冇呢一份說服力嘅。而佢亦都係一個由中意食漢堡，哇，搞到變肥啊，俾人哋排擠啊，中意食漢堡到入去打工啊，直成一個狂迷嚟嘅，變成喺廣告入邊，喂，好有自信揸咗個漢堡包嘅頂流，即係呢一個係好有張力、好有反差感、好勵志嘅公關故事啊！然後當然大家都記得季前賽啦，我都想講翻少少喎。季前賽咧，喂，真係好壞好成功。其實我覺得咧，套戲本身亦都係有 Mirror 成員，即係比較齊人咧。其實你又仲係好中意個劇本嘅咧，季前賽係其中數一數二嘅。嗱，當初啊，季前賽嗱，一般咧就係話以前啊，品牌揾個明星，但係今一次咧，季前賽係品牌揾緊一個故事啊。而麥記咧又好清楚，喂，姜濤嘅漢堡狂熱唔係淨係麥記知嘅，成個香港都知啊！所以佢哋咧再玩一成就係、喂，整翻套季前賽，阿孝嗰個角色咧，直情你會好混淆哇！佢哋喺度打翻工啊，又你會諗翻啊，姜濤自己講佢細個係點喺嗰度，真係做翻 part time 啊，同現實嗰個姜濤有啲重疊嘅。嗱，呢個咧真係公關行銷嘅最高境界就係、嗱，你唔係喺度硬黑 sales 我啊，而係咧你喺度支持緊佢嘅夢想啊！喂，你買緊姜 B 餐嗰陣咧，喂，大佬，大家仲記唔記得啊？唔係真係為個包，我淨係想張間個包係揾人食咗佢啦，食到嘔啊！好恐怖啊！做麥當勞啲嘢咧，每一次都係真係食到你唔想食㗎。同埋咧就係話，喂，佢實體即係 online 同 offline 個 omni channel 嗰個 experience 好勁啊！即係大家仲記唔記得當時咧有個麥當勞 app 㗎？我要派啲限量嘅嗰啲卡俾你啦，又有啲實體嘢嘅喎，嗰個 online to offline 或者 offline to online experience 咧做得非常成功哇！即係我相信佢麥當勞咧而家睇翻都係一個史無前例嗰個 app 嘅download rate 啦，同埋就係佢嗰個實體店個 traffic 啊！哇，應該係風頭一時無兩噶。你仲記唔記得嗰陣好多間麥當勞嘅分店咧，變咗季前賽嘅主題店啊！哇，你直情係大家想去打卡嘅呢種做法咧，係超級大咁樣極大化咗嗰啲傳播率啦。另外就係話 fans 咧，喂，影相，喂，大家走去掟上去 IG 啊、Facebook 啊。好勁啊！呢個比品牌買廣告嘅成本低，但係轉化率又高。嗱，呢個就係咧阿姜貴，但係貴得值，就係你吹咩？係咪？所以而家你會見到，喂，你真係用咗個平啲啊，但係有冇說服力先？你啲生意又點先？嗱，雖然啦，大家都明白啊，而家真係好多香港人咧北上消費，亦都係即係。飲食界咧嘅經濟寒冬咧仍然未完嘅，咁啊姜濤咧亦都喺上年啊就係已經係佢第3年啊，就係成為呢個香港麥當勞叔叔之家嘅慈善大使啦。咁啊仲即係上年亦都出席過嗰啲咩愛心馬拉松啊啲活動嘅，又係籌到好高嘅善款嘅，打破咗歷年嘅紀錄㗎喎。嗱。雖然係一個經濟寒冬，咁但係我都好希望咧，麥當勞繼續即係嗱，如果揾翻姜濤做廣告代言，當然係好貴價錢啦。喂，但係 at least 咧，都香港麥當勞叔叔之家嘅慈善大使咧，好值得，起碼你都留翻一個位俾姜濤，因為我覺得喺香港咧，你揾唔到另一個更加有說服力嘅代言人啊！即係佢同漢堡之間嗰種嘅聯繫咧，係斬唔開嘅。我覺得如果喺呢一位度斷咗咧，實在好可惜。而亦都其實睇到咧，揾姜濤做代言咧，係永遠
翻到本嘅，我相信，好深信啊直情。大家又點睇呢？歡迎留言分享你嘅睇法。